始。好，歡迎大家嚟到我陳思齊嘅個人論壇。有咩近況啊？講下。近況咧就啱啱完成晒手頭上面嘅工作啦，就啱啱拍咗《學院3》啦、《老婆大人》啦，同埋《聖雪賢宅》3套劇嘅。咁嚟緊就會開呢個《施工奇案》啦。咁裡面咧就會做一啲單元角色嘅人物，暫時就未清楚係咩，到時就話俾大家聽啦。咁賣下廣告啦，嚟緊嗰套劇會播。好，而家當然就有貓狗當狗愛上貓出緊街啦。咁雖然戲份就比較少，但係希望大家都留意到我同埋我隻愛犬阿懵懵裏面一隻黑色嘅貴婦狗。咁跟住咧嚟緊就會有8月25號就夜晚大約8點鐘到啦。咁就有《搜神傳》呢套我比較喜歡，自己拍得好開心嘅劇出街，希望大家到時會留意到我做呢個姣精嘅表現啊！然後就叫啲 fans 得閒出嚟揾下你好嘅。大家出嚟揾下，得閒出嚟揾下我，咁我哋就可以搞呢個 gathering 啦，我哋可以聚會啦，咁可以點埋茶食嘅蛋糕咁都 OK 嘅。好，拜拜。